喂，你好，小燕姐姐啊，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啊，做乜嘢？聽得到啊。哎呀，你好啊，我就係最近咧心情唔係咁好，想同你傾下啊。啊，傾下，因為啊，我啊最近遇咗一件事啊，令我都唔知點算好。我想咩事啊？我想同你聊下啦，咩事啫？就係幫我開解下我咯，因為一咩事啫？個人諗唔記兩個人諗咁，就係咁噶。我咧而家同我老公啊已經結婚咗，已經有12個年頭啦。但係啦，就係我同我老公結婚嗰年啊，就發生咗好多嘢噶嘛。咩嘢？因為嗰年啊，都係啱啱我同我有一個相戀咗3年嘅男朋友啊，佢又同我分開咗啦。分開咗，佢屋企嘅阿爸阿媽啦，仲唔係對我都唔係咁滿意啊。而佢咧又係屋企嘅獨仔哦。啱啱就係我哋咪喺埋一齊3年嗰時咧。就係正常喺埋一時嘅時候啊，但係3年幾啦，可能我個身體啦就有少少嘅問題啊，生唔出仔啊？一直都定係月經不調啊？冇有個，可能都有呢啲少少嘅問題啦，因為當時就未諗住要陀仔，都未諗住要有呢方面嘅問題嘛，所以我哋都未注重呢個問題咯。但係啦，佢屋企嘅老人家啊，啱啱嗰時咧，佢老豆啦就得咗一個好唔好嘅嘢啦。咩事啊？佢都好，就係佢老豆啦，得咗唔好嘅嘢，可能自己惡性嘅嘢咯。咩病啊？直接講啊，姐姐。嗰個肝癌啊，因為我唔想講嗰個字啊，我講嘅我都審，到而家我都好同咗咁耐啦，都好似好肉赤佢啦，係咪？都有相處久啦，有感情噶嘛，係咪？因為嗰時佢阿爸啦就有肝癌啦，但係佢咧老人家啦就好想有生之年啦，就想抱上孫啊，睇下孫啦。可能對每一個家庭嘅老人家啦，都係有咁樣嘅諗法，都好正常啦。咁結果係點樣啊，姐姐？結果因為我哋係咪一齊3年啊，都冇就連個種都冇先啦，就咁講啊。所以咧，佢阿爸阿媽啦，就對我都唔係咁滿意啦。咁你而家同佢結咗婚未？係啊。咁你而家有冇？你而家未結婚，你想講乜鬼？同佢一齊。你講。我啊，就係因為而家要撞翻佢啦嘛。點撞翻佢啊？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哋係分咗手嘅係咪？佢同我分咗手嘅原因啦，嗰時係因為佢阿爸有病啊，好快就嗰個啦嘛，好快同離開佢啦嘛。因為佢又想滿足佢阿爸嘅願望，想等佢阿爸早啲或者可以抱上孫睇下嘛。咁你到底點樣啊，姐姐？咁你係分咗手噶啦，而家係分咗手啊。咁你分咗手，你自己有冇結婚？結咗啦。咁佢咧？仲有一個。佢都有一個仔啊！即係你而家佢係而家結咗婚嘅，佢生咗個仔，你咧？我都有一個女啦，8歲啦。但係啦，雖然係佢有一個仔，我係有一個女，但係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啦，我同我老公啊，雖然係結咗婚係埋一齊，但係啦，我老公都唔係我嘅初戀啊，感情相對嚟講都冇咁深厚啊。咁你又嫁？嫁都係冇辦法噶，因為嗰時一個歲數大啦，加之我身邊嘅人個個都同我相仿年紀啊，個個都差唔多都結婚生仔啦。你嘅意思即係你夾硬嫁咗俾你而家個老公？係啊。你又唔中意你個老公嘅？雖然唔中意，但係都唔可以話佢唔好嘛。我老公就係一般般啦，主要就係屋企啊催得緊要啊嘛。咁你而家咁你同佢喺翻埋一齊噶啦？咁你而家同你老公喺埋一齊，咁你想講乜嘢？你係咪遇翻個男朋友？係啊，而家就係我嗰個以前我個初戀嘅男朋友啊，又不知不覺又行埋一齊嚟啦，所以我哋心啊有啲囉囉攣咯。唔係，點解會不知不覺嘅？咁佢咪結咗婚，你咪結咗婚嘅咩？咁你哋而家係偷情係咪？雖然係結咗婚嘛，但係你話啦，3年幾嘅感情唔係話放低就放低啦，尤其係初戀啦，係咪？咁你兩個
勾搭埋係咪？唔好咁啊，講勾搭埋啊！你哋兩個畢竟我哋再度重遇彼此，然之後攬埋一齊，黐埋一齊，篤埋一齊係咪？啊，但係我哋都係情不自禁，情難自控係咪？係啊，小所以你而家有冇冇變成一個受傷的女人？都好似因為我哋嘅一時嘅嗰個衝動咯，所以咧都有一啲手尾㗎。有冇搞過？兩個搞過㗎啦，係咪？揾到兩個搞埋一齊嘅啦，係咪？啊，仲因為呢件事就係因為我哋兩個啊搞埋，就係又簽埋一齊，但係啦，佢有佢嘅家庭，我又有我嘅家庭啊，我又唔知點算好喎。點算好啊？掹翻開佢咯！但係我都對我個初戀好，就係一直都放唔低㗎。你唔愛佢條撚，你唔愛佢條撚，你唔愛佢條撚。啊，因為你明唔明啊但係你知唔知啊？我嗰個初戀男友佢當時係有佢嘅苦衷啊嘛，因為佢阿爸嘅身體問題嘛，不得已，加之我哋係咪一齊3年幾咯？仲個問題佢都結咗婚咯，佢都生咗仔咯，係咪先？如果佢愛你嘅，佢就會守身如玉啦，係咪先啊？佢就會斬斷停絲啦，佢用水泥嚟封住佢條撚啦，你又用水泥嚟封住你隻膀啦。但係問題你哋都冇啊嘛，佢又生咗，你又生咗咯。但係我哋兩個人嘅心係咪一齊噶嘛？雖然係心喺一齊，但係個肉身已經俾咗大家，俾咗人哋噶咯噃。但係我都有一個女啦，但係雖然係我有女佢有仔，但係我哋兩個都可以接受彼此嘅過去嘛。咁你講嚟講去係咪你想嚟？佢又想嚟？我都唔，所以話我而家都唔知點算好喎。一邊係我阿女嘅親生老豆，一邊又係我心心念念嘅心上人。我而家問你啦，你唔好心心念念啦。咁你係咪想拜拜先同你個老公？我而家我都好糾結啊！糾咩結啫？糾咩結啊？你邊度嘅糾結？邊度啊？你講。因為我同我老公又結婚咗12年啦，雖然話冇嗰種初戀嘅激情，但係住埋來咯，都好住得咁耐啦，就算冇即係養隻狗都有感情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嗰種感情同嗰種感情唔一樣個。我嘅初戀俾我嘅心動嘅感覺，但係呢個我老公係好似家人咁嘅，都咁平平你想屈柒要死啊？你想講？咁你三心兩意，你而家喺度糾結就係我老公係做咗我家人，佢就做咗我情人，我而家到底點揀呢？其實我兩個都想擁有，定係點樣？我就係想諗住，我而家應該係同我老公啊咁樣平平淡淡嘅生活下去啦，就係諗住我個心上人啦，大家就係雙宿雙飛。咁佢個老公，佢個老婆咧？佢老婆而家都陀咗2胎，好快生啦。但係佢話過啊，佢都係唔係，佢個心都唔喺佢老婆嗰度。佢唔喺佢度嗰度，佢唔喺佢老婆嗰度，佢就唔會同佢老婆2胎啦。你又燉閪嚟嘅。但係佢成日都玩我噶，成日都佢話同我聊天啊，都好似分咗初戀嗰種感覺。聊天梗係啦，大佬啊！你有新鮮感啊嘛？妻不如乜嘢啊？打出嚟啊！你唔好讀出嚟啊！妻不如乜嘢啊？但係畢竟我哋有3年嘅感情基礎嘛。妾不如乜嘢啊？你有3年基礎問題，人哋有10年嘅家庭夫妻經驗啊！佢啊，隔睇嚟都知道個屙金定係屙尿啊！但係你都知啦，如果係佢同佢老婆好嘅，佢點會揾我啦？係咪？屌！你搵個男人上嚟屌嚟㗎啦，性啊！啊呢個狂風暴雨你連上嚟，啊呢個狂風暴雨你屙尿嘅你細聲啲，啊狂風暴雨，嗱我拜託你嗱你屙尿或者沖涼嘅你細聲啲，咁陰毒嘅你個閪仔又，你整個男人上嚟，整個男人上嚟，你覺得佢愛你係咪？我係啊，畢竟啊，佢係我嘅初戀，我都係佢嘅初戀啊，小圓姐姐。因為我嘅情感寫得好單純啊，我嘅第一個男朋友就係我而家呢個前男友咯。我老公啊就係分手之後，我同我前男友分手之後啊，都係因為迫於家庭嘅壓力啦。我老豆老母成日驚我嫁唔出。阿姐姐，你係咪好想同佢喺埋一齊？其實講嚟講去講咁多。因為我同我個老公啊，生活得咁耐啦，
相愛咗咁耐都好似白開水㗎，平平淡淡，成日都係兩點一線啊，根本都冇咩激情，冇咩浪漫可言啊！但係你知唔知啊？我同我嘅男朋友啊，唔好單單反係咪？反得你好開心係咪？最起碼佢啊好識浪漫咯，好識關心我咯。浪漫浪漫個個都有㗎，但喺現實面前唔係嘅。佢俾咗好多錢你咩？佢有事嘅時候，姐姐你聽我講喎，佢生仔嘅係佢個老婆喎，啲錢會俾佢老婆嘅喎，你哋只係識去浪漫嘅啫喎，佢中意你個妹嘅啫喎，中意咧你兩隻啱嘅啫喎。咁雖然你都俾到情緒價值佢，但係你要俾咗情緒價值大家，但係啲銀兩佢俾佢老婆嘅噃，你明唔明啫？但係佢而家都同佢老婆打算離婚嘅咯喎，因為佢哋兩公婆都已經嗰個感情上有問題㗎啦。呢個咪咪，你講下呢個隻咪咪，好似個貓個名咁嘅咪咪。好咯，我係想講嗰個靚女啊，小燕姐姐，你同佢講咁多做咩啫？如果佢再纏住佢老公嘅話，反而對佢老公唔好啦，離婚啊分開啊，對佢老公係好事嚟。呢啲咁個女人要嚟做咩啫？有家庭啊，點知個老公捨唔捨得佢㗎？你老公知唔知道你勾三搭四啊，姐姐？女人出軌不如狗啊！因為我老公點講好啦，我都同我老公坦白講過噶啦，因為我同我以前嘅男朋友就係傾得咁埋啊，我男朋友都話佢而家同佢老婆都準備離婚啊，只不過佢老婆發爛渣啦，暫時就係唔肯，因為土嗰個仲未下嚟嘛，所以咧就暫緩啲咯，可能就正在走程序咯。但係我老公咧，佢話如果係我覺得同佢埋一齊幸福嘅，佢都願意祝福我噶。如果我有孩喺度咧，我一定會掟你嘅姐姐。咁咪係咯，咁你老公都同意祝福你咯，咁你咁嗱聲啦，唔好理你嗰個初戀同佢老婆離唔離婚啦。咁你首先同你老公，你話你個老公點樣啊？你話多聲，唔好拖累你老公啊！你嘅老公話要睇過呢個男人好唔好先至放手，先至祝福你係咪？係啊，我老公佢話佢咁錫我啊，結婚咗10幾年啦，佢咁錫我，竟然我個初戀啊對我咁好，如果佢有我老公一樣對我咁好嘅，佢願意放手啊，放我走嘛。因為佢希望我都同我初戀會更加幸福，佢都希望我過得好啲啦，最起碼唔單單係生活好啲，情緒價值仲好啦，就開心啲都好啦，係咪？一定會倒數第一米嚟嘅。你同個初戀喺埋一齊，一定係會比同你老公一齊幸福嘅。你快啲去追尋你嘅幸福啦！倒數第一米邊位過嚟㗎？我真係好擔心嘅拖累佢老公啊！老公真係好慘㗎，遇住一個咁嘅老婆。倒數第一米邊個嚟㗎？係啊，石盒嚟㗎。你嗰個阿姐啊，你唔好咁講啦，我只不過係頭腦簡單啫嘛，我就走唔出我嘅初戀情懷嗰度嘛，我用情好專一㗎，你唔好咁樣講我啦。你唔好侮辱專一呢兩個字啦。侮辱唔係侮辱，人哋就係侮辱，佢就係侮辱嘅。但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我打佢電話啊，佢老婆攞住佢電話都唔俾佢聽啊，就恐嚇佢。唔係啊，我嘅初戀早就同佢老婆扯咗分開咗㗎啦。我同你講啊，唔使嚇㗎，提出就得㗎啦。你呢個初戀咧，佢兩邊擺啊！你個傻閪，唔係你個靚女。但係我相信啊，我初戀嘅心裏應該都係，我對佢嘅感情同佢對我嘅感情應該係一樣㗎。你信唔信我啊？信啊！信係咪？直播間你咁，如果係咁樣，我作為一個平常人嚇，你打幾個字出嚟啊？幫我打2個字出嚟，你諗2個字，你只要諗得到嘅，你幫我打出嚟啊！你識唔識睇公平啊？你讀出嚟啊，姐姐，你睇睇，打2個字出嚟，只能夠俾你打2個字啊！直播間嗰啲閪佬啊，打嚟乜閪啫？咁閪啊！唔好勸噶啦，佢嗰個初戀男友咧，又係同佢一路人即係大家都係半斤八兩嘅。呢啲人就係襯佢啱噶啦，佢兩個人好啱襯嘅。佢梗係呃你啦！我同你講，佢又話屋企人阻住，又話嗰個人唔制，呢個人唔制，綁得到佢咩？佢自己隻手鬆嘅，佢隻腳鬆嘅，佢條撚鬆嘅。如果真係綁得住佢啊，佢就唔會咧掹鳩啊走過你嗰邊啦。小圓姐姐，當時係事發有因嘛，你都知道啦。我哋係咪一齊冇有事發有因嘅？其實有呢個世界上咧，有好多都係無可奈何嘅，姐姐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邊有咁多逼不得已啊？
但係佢而家個，但係佢而家但係佢啲錢唔喺你嗰度，我唔個人再佢行咗出去，佢要翻去，佢得閒嘅時候佢攞碌撚嚟咋。小英姐姐唔好鬧啦，因為個靚女咧都講咗佢同佢老公係冇有感情嘅。你係咪真係冇撚用先？我問你，你到底有冇撚用？你有撚用嘅，你做乜要行去揾再去乜嘢啫？係咪先啊？佢唔揾初戀都控制唔住我自己內心啊感覺嘛。咁你係咪真係冇撚用啊？我唔知道，我就係知道你有撚用嘅，你點解肯用人哋條撚啊？可唔可以俾我講句？你講啊，呢個叫做邊個？呢個女仔，呢個大姐仔，你講。你好，係頭先佢講佢撈佢老公已經冇感情啦，係咪？然後我想講嗰個男嘅撈你仲有感情咩？係嗰個男嘅想你一唔使錢，二嘅話佢唔使負責任。撈你玩下，你老公撈你咁多年感情嘅，你覺得冇愛情日子好平淡啊？好即係覺得冇咩新鮮感啊？撈7年嗰啲有新鮮感，7年嗰啲諗住你咩？我而家問你啊，佢有冇俾過錢你啊？你搞埋一齊。哎呀，愛情面前啦，唔好講錢啦，係你咪啊？真係死火啊！你真係啊，掹大就免費，唔講錢講咩？講金。金喺時間大把啦，我屙啲俾你啊！放心啊，佢係我個初戀嚟㗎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你唔好匿名，你唔好匿名，你唔好匿名。投下去啊，好難掹得出嚟㗎。你話鳩嚟㗎，好難掹，你以為你係狗咩？好難掹，靚女唔係狗啊，鳩啊，鳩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啫，後邊你有冇個初戀啊？有個遮字啊你嘅初戀深唔深刻啊？我每當夜深人靜嗰時啊，我都會時常掛住佢啊，諗住佢啊。夜深人靜嘅時候啊，你講呢個你這個叫什麼？你這個叫應該是發什麼什麼？發酵啊！發癲啊！唔係啦，因為啊，你都唔明㗎，呢段感情對我嚟講啊，有幾深刻啊！誒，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！呢個我走唔出嚟啊！呢個肉丸啊！呢個肉丸，阿肉丸你係咪連錯咪啊？肉丸，我小燕姐姐，唉，你講下拉仔，啊！我都未拎明就俾你拉咗上去啦。你冇有匿名啦，你直接講下啦。